一於係咁做啊！喂，聽日考試嗰份視頻解答喺邊度啊？就喺嗰個保險箱入邊嗰度啊。咁去啦。哦，好。得啦，果然喺度啊！好啦，我哋馬上撤退先吓，小頭。前輩，哦，我喺呢度啊，上車啦！快啲開車！哦，由此嚟啊！通知全體隊員提高警覺啊！有摩東黨入咗嚟啊！請大家各就各位。弊啦，佢哋追緊嚟添。係又似你啊！快啲擺脫佢哋啊！真係大膽喎！居然走入嚟巡邏隊總部搞震啊！豈有此理啊！摩東黨同走咗入 G5 通道，直通去 G3 通道嗰度。司令啊，摩東黨同似乎走咗去安德魯美大馬號機庫嗰度喎，點樣啊？咩話？哎呀，今次弊啦，唔好俾佢哋走啊！馬上封閉全部個通道。快走啊！快走！咁大死好似冤鬼咁追住嚟嘛，俾啲熔岩你嘆下先。快走啊！再見啦，朋友。喂，等陣啊，唔好留低我喂。發生咩事啊？司令啊，安德魯美大馬號飛走咗喎。咩話？哎呀，激死我啦！哎呀，大家馬上去追蹤！馬上好嘢啊！成功咗啊，西西大人！聽日嘅考試咧，我哋冇有拍攞咗100分啦！咩事高興啊？哎呀，唔係邊度有高興喎？突然間咧後邊出現咗嚇鬼死人咩？對唔住，我哋講笑到此為止，而家講翻正題。聽住，你哋政委司令部嘅行動真係精彩，不愧係我嘅得力黨徒。你又點會知道㗎，首領？我係偉大嘅摩東黨首領啊，無所不知。你哋嘅秘密我都知道，如果你哋唔肯聽我嘅命令啊，我就將你哋嘅秘密全部揭露晒出嚟。你哋聽住，今次嘅命令好有意義嘅，就係順便舉行特別嘅考試。到底要折磨到我哋幾時先就肯罷手啊？千祈唔好咁講啊！由於你哋一連串